歡迎嚟到兩腳周圍走啊！今次咧，我哋咧跟美美假期咧就去呢一個2日1夜嘅美食團嘅。咁呢個團咧就主打食足9餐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第一餐晏晝咧就嚟到鴻福家宴咧呢度食飯嘅。咁一齊睇下咧有啲咩菜式食啦。食完晏晝飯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條嘅彩虹屋小村咧，咁就嚟參觀嘅。咁一齊睇下咧呢度有啲咩睇啦。咁我哋參觀完小村之後咧，我哋就要 check in 萬麗酒店嘅。咁萬麗酒店咧就會有一個 welcome tea 咧，就俾我哋食嘅。咁咧就有橙汁啊、蛋撻啊，同埋呢一個嘅芝麻卷食嘅。咁食完下午茶之後咧，我哋就落房啦。咁一齊睇下呢間房係點噶啦。咁 check 完 in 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一家人台山鐵鍋雞飯第一家呢一度咧就食晚飯嘅。咁一齊睇下咧我哋嘅晚飯有啲咩食啦。除咗喺度食飯之外咧，我哋仲會有每人一隻粽咧可以拎走嘅。咁去到第二朝咧，我哋就食酒店嘅自助早餐啦。咁一齊睇下呢一個自助早餐有啲咩食啦。咁食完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台山嘅海口域咧，就去食呢一個嘅甜品嘅。咁咧就會係食呢一個嘅芝麻糊啦，或者豆腐花嘅。咁到咗晏晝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魚響海上仙爪家度咧食我哋嘅晏晝飯嘅。咁一齊睇下呢間晏晝飯咧有啲咩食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利記生活特產呢一度咧，就睇一啲關於陳皮嘅特產啦，同埋咧其他嘅食品嘅。咁我哋咧就會喺入邊咧食一碗綠豆沙嘅。咁到咗夜晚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嘅渣家咧嚟食東北菜嘅。咁你睇下咧呢個東北菜咧有啲咩食啦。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記得 CLSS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